Hello，你哋好啊！歡迎返到我嘅頻道。我今日會而家準備出去探一下我個朋友。我個朋友嗰邊有少少，今日係想去嗰邊睇下啲貨，入啲貨啦，啲水晶鏈。陣間就出發去北角城市中心。好啦，咁所以而家嚟做翻少少補妝嘅。我已經唔記得咗幾時買嘅，呢隻係眉 gel， 所以開始先。點解你黑頭髮都會用啲啡色嘅眉 gel？ 咁咪唔襯咯？大家會唔會咁樣諗？係唔會㗎，唔會唔襯㗎。係有啲色先好睇。跟住個妝今朝早，跟住有化啦，間中都有報咗一次妝啦今日。其實咧，我自己係有啲 planning 嘅，想入翻啲水晶鏈啦，會入一啲，好唔好而家講咧？會入一啲幾獨一無二嘅嘢，係一個 package 配一啲水晶鏈，跟住有一個係想入呢個嘅貨啦，7個脈輪水晶嘅頸鏈，都幾靚嘅呢個，可以幫你療癒到7個脈輪。我好似琴晚戴翻呢條鏈咁啊！我今朝早就出晒汗，就代表係有個療癒嘅效果啦。你越戴呢條鏈呢，佢會帶俾你啲能量，一直都療癒緊你7個脈輪，係會越戴越好，有改善。至於琴晚啦，我有抽個牌出嚟睇過，佢療癒咗我邊一個脈輪呢？因為之前都有出下汗啊，有少少療癒咁樣啦。瞓覺嘅當中療癒緊自己啦。我又 check 咗牌啦，第二朝早就係關於我個 throat chakra 有個。我唔知中文係咩 throat chakra 喉嚨嘅一個脈輪啦。其實我之前已經做過呢一個脈輪嘅療癒啦，係因為我發現咗我 block 咗，somehow 去 block 咗，所以我要 activate。要再啟動翻佢，所以我有做一啲去唱下歌啦，去寫下嘢啦，去表達下自己啦，表達多啲自己內心係點樣嘅睇法啦。Explore my inner child。有嘗試探討下我嘅內在小孩係點樣，試探討下個內在小孩係咪應該需要療癒呢？個內在小孩對啲乜嘢最感興趣、最開心呢？會有啲乜嘢最唔開心嘅、最討厭嘅嘢，唔中意做嘅係啲乜嘢呢？去慢慢每一步去諗，去做療癒。
一方面都可以講，我有啲想學 Reiki Healing，係有關於一個靈氣嘅療愈。我相信我係會學呢一樣嘢，之後喺以後嘅時候，所以大家密切留意下我嘅狀態同動態啦，喺 social media 嘅動態。仲有嘅就係要飲一啲熱嘅湯，但係要有啲 spices。Drink warm soup with spices， 即係要可能飲嗰啲羅宋湯啦，或者中式嘅胡椒豬肚湯啦，都可以，都 work 嘅。西式嘅話有羅宋湯啦，落嗰啲胡椒粉等等啦，呢個都係呢兩個都係個例子啦。甚至乎你覺得要方便啲嘅，你整個蔬菜湯加少少胡椒粉就已經足夠，好健康，又健康又有效又足夠。我就嚟起行啦，呢個 vlog 就喺呢度開始，一齊起行，帶住你哋同我一齊出發去北角。話咁快幾個站啦，已經到咗北角啦。今日我同我嘅朋友大概傾咗1個鐘左右啦，認識下啲水晶鏈，佢賣緊嘅水晶鏈係大概係咩價位啦。但佢通常賣啲玉器又有賣嘅。水晶鏈都會買嘅，但係佢呢啲就佢揀貨入嘅，都有啲眉目嘅，都考慮下先咯，唔好咁快做決定。佢啲手鏈通常都係比較年紀比較年老啲個 age 先會適合去買咯，去戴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呢個 vlog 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如果 like 呢條片嘅朋友仔，你哋可以 like and share, comment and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page。